大家好啊，我係 Leo 啊，歡迎大家嚟到今個禮拜嘅每周分析啦。嗱，今日咧我會集中講四個波特嘅啫，BTC、黃金、白銀同埋原油嘅啫。基本上咧回顧翻上個禮拜整體嘅走勢之後咧，我就會去講翻今個禮拜應該要睇啲咩數據啦。今個禮拜大概我哋呢四個 product 上面點樣去預測啦？大致上我會喺圖表上面畫個框架，同大家去睇翻呢四個 product 上面，大約我哋到底應該要點樣睇、點樣去做、點樣去部署？佢啲數據上面，我哋應該點樣？同埋我哋黃金上面啦，上個禮拜五。其實已經再次穿過咗3960蚊啦。咁其實佢而家再上翻嚟4000，究竟佢會唔會繼續向下行咧？即係今個禮拜整體我哋會點睇咧？陣間我就會一次過同大家去講晒成件事會點樣行㗎啦。先 share 個 PowerPoint 同你哋去講啦。循例做翻個免責聲明先啦。嗱，咁本頻道致力於分享翻有關黃金、股票同埋外匯投資嘅資訊與經驗啦，內容僅供參考交流之用啦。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或者承諾，所有投資均存在風險，市場變化迅速啊。咁所以各位會員咧作出任何投資決定之前咧，務必自行研究同埋考慮翻係個人承擔能力啊。我哋入個正題啦。啱啱都同大家講啦。今日7月20號啦，咁其實咧呢個禮拜咧唔係話一啲超級重要嘅數據周啦，即係以往可能每個禮拜嘅頭一個禮拜啦，你就會見我又有飛狼，又有 CPI，又有成等等，每個禮拜都好似我一個數據周，但係今個禮拜20號呢個禮拜咧就比較溫和少少啊，可以話我自己個人睇啦，係一個比較典型嘅一個月底呢個大數據之前嘅一個預演期啊。點解咁講咧？第一，因為即係有幾樣嘢嘅，即係今個禮拜你睇嘅嘢其實有幾樣嘢。第一，禮拜四美國嗰個初天失業金嗰個數字啦，因為失業金高咗嘅話咧，代表勞動市場上面咧係開始會軟弱啦。咁市場上面就會覺得，成件事佢嗰個加息啊，上面係會稍為嗰個壓力會減少咗嘅。咁對於我哋黃金，甚至乎可能轉頭會講嘅 BTC 啦，so far 係會比較 nice，即係成件事係會溫和少少。我哋黃金會有翻個支撐少少。咁但係如果相反，今個禮拜四失業金上面啦，佢持續係偏低嘅話咧，咁聯儲局咧就會冇咁大壓力去減息。exactly 我哋嘅角色係會調轉咗啊。咁佢變相美金就會變翻強。咁我哋黃金就有機會再向下插啊。咁所以稍為你話今個禮拜就會睇翻我哋平時唔係好睇嘅失業金數據咯。因為每個逢禮拜四嘅初次失業金好似都冇乜料到咁樣，我哋會比較少睇。但係你話 so far 成件事呢一個禮拜上面冇乜特別嘅時候，我哋可以酌量去留意下咯。因為其實點解講話今個星期係一個唔係話太重磅數據嘅周，就係我哋其實呢個禮拜應該係無風無浪一個散戶嘅禮拜嚟㗎啦，即係散戶交易嘅禮拜。點解咁講？就係基本上大家都係睇緊一樣嘢，減息嗰件事。咁其實如果呢個禮拜冇乜數據影響到佢減息或者加息呢啲問題嘅時候，我哋就 so far 齋睇圖表去行。所以今日會主要喺圖表上面揾個框架俾大家睇下，大家知道我喺啲咩位置度上面去做一啲交易會比較好咯。首先啦，同大家去回顧下先。啱啱講咧就係我哋去預演一個咩咧？等緊啲咩數據咧？7月29嘅 FOMC 啦，7月30嘅 GDP 啦。咁基本上你自己上金十上面睇都睇到噶啦。所以其實你話稍為呢個禮拜有啲咩影響到？我自己個人觀點啊，就淨係得初年失業金嘅，所以完全唔係一個重嘅數據周啊。咁好啦，上個星期隻金啦，嗱，我哋回顧下先。上個禮拜最高咧，大概係去到4103啦。咁然後最低其實就係禮拜四、禮拜五嘅時候啦，佢係一度去到跌到3959啦。咁收市啦，但係佢收市係收得翻上4000樓上，佢收咗喺4018呢個位置㗎。成個禮拜個跌幅咧係
係跌咗101蚊美金㗎。咁成件事基本面方面方面啦，我哋會去睇一樣嘢就係嗱，上個禮拜咧，其實我哋 exactly 你話最關鍵影響到我哋黃金點樣行嘅時候咧，我會先睇油價上面先，因為嗱上個禮拜咧，油價係大概喺71啊、75啊，喺71至75咧，一路升到上去82.49嘅，佢成個禮拜咧升咗差唔多40蚊美金一桶啊。咁所以主要係啲乜嘢出現咧？其實基本上就係美伊嗰個局勢惡化啫。即係你 so far 我禮拜五收市都好，你禮拜六日你都見到佢成件事都係持續升溫緊嘅。即係 so far 我上次阿 Trump 講完話，我唔再即係我哋停戰啦，唔再搞啦。禮守第二日飯後，直到依家其實都冇去轉好翻啊成件事，所以佢成個海峽啦，同埋嗰個紅海運輸嗰個風險咧，係 exactly 會暴升咗啦。所以個油價又升翻上嚟啫。咁市場上面就會即刻重新擔心翻一件事啦，成件事就係我呢度寫住嘅通脹鏈啊。其實都係圍繞住呢個核心，嚟嚟去都係通脹，然後影響息率，咁然後就加減息，去令到個市場嗰個錢嗰個變化去到咩位置咁樣去睇咯。咁好簡單，佢成個連鎖反應啫嘛。嗱，油價升咗，變相大家嗰個通脹預期就會升咗，咁加息上面同埋維持喺高息時間嘅嗰個週期啦，就會更加拉長咗嘛。成件事，咁你變相美元同埋美債息嗰啲嘢，全部都會變咗強。咁我哋金自然就繼續下跌落去咯。咁所以某程度我自己個人睇啦，佢一日唔完呢個打仗咧，我哋金咧永遠都有個比較大嘅壓力位喺度。即係我哋係你 so far 見佢，喂43,3960嗱3960唔係試咗好多次啫。我 so far 我印象係第三次，我哋轉頭喺圖上面睇。咁但係成件事我哋去睇翻要升，我哋最驚係咩？就係驚美元勁。美元勁嘅原因係咩？就係因為通脹，然後加息等等。咁成件事我哋好似冇乜升嘅嚟，我哋就要去下探。咁下探大家嗱，好明顯一件事嘅，大家係好唔想穿4000嘅市場上面睇到，即係你蘇翻你見到其實跌穿個4000都好幾次啦。即係雖然未去到3960幾次咁樣，咁但係跌穿4000幾次嘅時候，佢都收復翻上去。但係嗱，如果成件事持續落去啊，咁稍為有一個數據啦，叫做利空翻我哋黃金，加劇咗俾呢一個誒跳台階去嘅話咧，我哋金係隨時插到去3898。咁我轉頭講個圖表上面同大家睇，因為喺 technical 圖上面啦，我會睇成件事喺日線圖咧，其實你會好清楚睇到一個向下收窄嘅三角形嘅，即係佢每一浪嘅高位咧，其實係越嚟越低啦。我哋去下 trading view 上面。我先隱藏咗嗰個幅圖上面嘅嘢先啊。嗱，其實咧，你係喺 daily 圖咧，你係幾明顯見到佢係收緊三角㗎啦，即係向下收窄三角形，即係佢成個浪高位係越嚟越低嘅。你見到佢成個高位咧係射咗嚟啦，即係好似我啱啱你可能眼利少少嘅同學仔，你會見到我一開始有條下行通道，我轉頭會講下嗰條下行通道，因為其實都幾 firm 下嘅。咁而佢低位咧，基本上咧，exactly 係圍住3960至80啦，可能叫做呢一個係叫防守區啦。咁但係其實某程度長期都係圍繞住4000呢個位置，你見到呢一欄啊，呢一欄全部都係圍繞住呢一度去行嘅啫。咁成件事，你變相你就會出現咗一個睇法啦。4000呢條支撐線不斷被測試嘅時候，佢如果去翻4小時圖睇結構都係一浪比一浪低，即係你去4小時，我要撈俾大家睇下。嗱，我縮翻細嘅，基本上都係一浪低過一浪噶嘛。由4195樓上嗰啲高位跌落嚟，去呢度，我嚟放大少少俾大家睇。由呢度一直咁上落嚟。佢同我啱啱講嘅嘢啦，高位都係一浪低過一浪啦。咁佢呢個位置
期間雖然係有反彈，但係其實你只係你 so far 你睇都係跌浪入面嘅一啲回調啫，你未見到有一個好完整去成個結構啊形態有破壞嘅跡象係完全冇㗎。咁所以出到嚟件事就係佢冇一個完整嘅轉勢嘅信號嘅時候，你變相成件事解釋到點解支撐位咁多次測試底下，佢都未穿到落去咧，就係純粹我啱啱所講，市場上面其實唔係好想跌穿4000，但係你要去升上去咧，又冇喎，咁變相你買盤嗰個力量咧就會越嚟越弱咯。咁當你買盤嗰個誒競爭力啦，可以叫做買賣盤嗰個競爭力，買盤嗰個競爭力，如果 so far 再試到其實都冇子彈嘅時候，就係會無啦啦射落去嗰下咯。所以嗱，我傾向啦，我自己個人睇，減息之前，即係雖然唔係減息之前，意識之前咧，其實 so far 成件事大家都係會偏向落睇少少噶啦。咁今個禮拜啦，主要想同大家寫兩個情景啦。嗱，一個就係偏淡，另一個係咩咧？俾大家睇翻個 PowerPoint 先啦。一個係偏淡啦，另一個係咩咧？唔係睇升啦，而係變相我純粹睇反彈嘅。嗱，你見到我呢度成個部署備用嘅一反彈，咁啊進取少少都可以做反彈，但係 so far 成件事我會睇向偏淡。咁今日咧，某程度早市即係嗱叫禮拜一啦，大家有聽開我講嘢嘅話，禮拜一咧我都會係傾向齋觀察嘅，即係做交易上面就真係會比較少，即係除非個美市好明顯我跌穿多次4000，我先會可能會去做個沽貨去再落去睇咁解。如果唔係咧，so far 等佢消化，因為逢禮拜一都係消化所有嘅技術面嘅走勁嘅啫。咁嗱，目前啦，而家暫時去禮拜五收市嘅時候啦，佢係收咗4018啊嘛。咁嗱，基本上最近嘅阻力咧，就係、是、大概402325呢啲位置嘅啫。咁即係 so far 咧，我而家做緊 live，而家呢一個嘅位置現價位置，咁啊4025你大家都應該有啲印象咧，即係 so far 以前都經常性喺呢個位置做單，咁變相去而家我哋個價喺下面去下面向上嘅時候，佢就變咗我哋嘅阻力咯。咁而成件事啦，我哋去睇翻嗱，只要今個禮拜一嗱，今個禮拜一我講今個禮拜成個部署啦，禮拜一或者禮拜二，我哋呢兩日係 exactly 企唔穩喺402，而且個價係再向下想嘗試試4000蚊，甚至乎穿4000啦，穿4000就好簡單嘅啫，穿4000我哋直接睇翻3960嘅啫，咁。3960呢個位置，佢再唔再落咧？我轉頭話你聽，佢再落會去到邊度？咁如果佢係 exactly 呢兩日係企唔穩，佢咁樣穿落嚟咧，基本上好大機會係會出現新一段嘅跌浪噶啦。咁即係好似我啱啱講，佢成個三角形係做緊出嚟噶嘛？佢嗰個下行三角形，如果佢嗰個直線佢不斷回測緊呢個位置4000嗰個位置，佢一穿咧就會有新一輪嘅跌浪啊！咁嗰一輪跌浪就幾誇張，我自己傾向睇到3890。咁你其實你 so far 大唔大咧？你當上個禮拜咁，啱啱我同大家講上個禮拜嗰個成個跌幅係101蚊啊嘛。咁其實我3900睇翻3890，其實都110蚊。咁成件事唔算話特別大特別多咯。咁由我哋去睇多樣嘢，呢度另外啱啱畫到幅圖，睇下先。嗱呢度我又啱啱都有畫到，大家可以去睇翻啦。喺日線圖上面啫。sorry 啊，轉翻日線圖大家睇。咁大家都想 cap 啊，可能 cap 翻張圖啊，可能清晰翻少少啊。咁PP 嗰個指標我就稍微收一收埋佢啦。嗱，成件事啦，其實我點解我會
兩個情景，你話呢度點解冇一個係做多嘅情景咧？So far 我見唔到做多嘅理由先。第一，即係佢係的確有反彈，但係佢反彈嗰個力度有幾強有幾勁，我未見到咯。即係佢so far你見到我呢度有幾個嘅 mark 位啦。第一，佢呢度中期旺到非常拼啊嘛，有大家，佢中期趨勢係明顯係向下嘅。佢成件事咧，佢有權嗱呢度係啱啱做一個死叉啦。其實呢度可能會做一個大型嘅 double 死叉，咁 so far 未知去幾時會去到嘅，因為 so far 而家見到呢兩個死叉都好啦，佢只不過係 MA 線上面話咗個方向俾你聽，佢係向下啫，係成個市做緊淡啫，咁但係佢係咪可以上到嚟咧？咁而家我係用日線圖睇啊嘛，咁成件事日線圖睇你就可能都要翻啲少少時間啦，咁但係嗱你拉翻去最近睇啦，點解我會講禮拜一二咧？因為其實 so far 你見到而家咧呢一個黃綠嘅 MA 線咧，十天、20天嘅 MA 線咧，其實十天穿咗20啦。咁基本上佢已經係做咗一個死亡交叉嘅初形出嚟啦。咁變相，所以我就係話，我哋要用一兩日嘅時間啦。第一，今日禮拜一永遠係消化嘅時候，我哋係冇得去做一個強人嘅分析。咁但係聽日我哋可以睇翻，琴日佢有冇力咧？即係嗰個升嗰個力度有冇咧？佢回測有冇咧？有冇呢啲信號出到嚟？我哋可以睇完之後，大約如果佢個死叉，而家 so far 個死叉喺4060至65呢啲位置啦。咁聽日會唔會落到去大概4050呢個十字星呢啲位置咧？如果係佢可以回測到上嚟4050嘅時候，死亡交叉最基本，大家去認識MACD 割痕壁法則嘅時候，去追到死亡交叉，去到呢一個嘅線嘅一個阻力位，咁你變相你咪可以做沽貨，可以做淡咯。咁你做淡嗱，so far 嗱，我如果禮拜二去確認，即係可能禮拜二三去做呢一轉行情嘅時候啦，我哋成件事就會睇翻第一嘅支撐位，上個禮拜嘅新低咯。咁可以，我哋優先睇咗4000呢一個嘅嘅整數關口先嘅，因為其實4000上面去睇咧，其實你見到就係我哋原先日線圖，我啱啱講收窄三角形嗰個直線啊嘛，佢嗰個測試嗰個位，所以4000某程度我哋可以去睇為係一個分水嶺嘅位置。咁如果佢一落4000，你就可以做沽貨。咁你4000樓上，我建議係觀察先，因為佢一日唔穿翻呢個4065個結構形態未破。佢都係做緊一個下行收窄三角形，咁變相我只會瞄住39604000。咁好啦，我哋3960之後，嗱假設啦，成件事我哋係一個偏做淡嘅一個情景先啦。咁當如果 OK，佢真係禮拜一二上到嚟，可能畫條 path 俾大家。嗱，用日線圖睇啦，嗱，so far 呢個係今日啊嘛，咁我嗱，如果今日呢一度。唔知上唔上到嚟啊？唔知上唔上4050？咁如果佢上得到，佢會唔會呢度做咗個阻力打翻落嚟咧？嗱，如果呢度聽日係有一支，或者甚至乎今日佢真係上唔到去啦，係落翻嚟係挑戰4000先嘅，首要3998至4000呢個位置，然後再向下行。佢有兩個機會嘅，第一佢再向下穿，我哋睇翻三九個零。OK，如果佢唔穿，我哋就向上睇翻佢嗰條 MA 線大概係啲咩位置。咁我哋去留意啦，佢嗰個 MA 線會做翻，佢會唔會做翻一個貼合啦？如果佢做翻個貼合收復嘅時候，佢變翻一個金叉嘅時候，咁我哋就要小心啦。咁但係 so far，如果佢4000，你見佢向翻上，你可以做一個反彈嘅情景。咁但係成件事，如果佢穿4000，我哋就優先睇4000穿咗之後咧，就睇到而家我呢個箭嘴位置啦，3960嘅位置啦，咁就係上週嘅低位同埋原先我哋其實你 so far 我一拉過嚟，你見到嘅，我藍色線呢個箭一拉過嚟就係前身所有測試嘅位置。咁如果3960再穿啦，我哋就要優先睇最低最低，即係前面最低大佬細佬嘅位置，前面最低3942。咁呢個係比較關鍵嘅防線嚟啦。咁如果關鍵防線一穿咧，好啦，我哋拉細啲去睇啦。我哋拉細啲去睇啦，3942。嗱，你見到我呢條白色線係394244呢個位置啦，一穿咧，優先揾下面最近嘅新低係幾多？係3890。咁所以我自己預啦，咁大機率啦就係落嚟呢度，然後就下挫噶啦。咁成件事如果佢係咁樣去行嘅話咧，
So far 今個星期成個嘅 range 走勢就係3890去到4060，咁就so far 係呢一個嘅高低位咯。所以你聽到呢個 range 嘅時候，其實你 so far 你可以得到幾個結論嘅。第一，你可以喺4065上面你可以做一個沽貨啦，或者3890嘅時候，你當然啦，3890咧，首先如果佢係完全做淡嗰個市嘅時候，我哋3890你要諗兩樣嘢。第一，佢當刻嘅成交量同埋嗰個時間段係咩位置？咁你話哦，假設如果佢掂3890嘅時候係一個尾市，兼且沽盤量係成交量係不斷升緊，喺呢個流動性比較高嘅市場上面，唔建議做反彈喺嗰個位，因為佢有權會加劇衝落去。因為首先3890係大家用圖表喺度畫圖睇到嘅嘢，咁當然會有一班可能會再執低呢個價，所以呢個位置要小心。但係 so far 我哋成個部署係偏淡嘅話咧，反而你上面阻力要做淡落嚟咧，係會舒服好多過你突然間做一個反彈嘅位置啊。咁黃金上面我主要係咁樣去睇住先咯。咁而亦都可以講多少少嘅就係、之前教大家睇嘅 CME 啦，呢個位置，咁我自己有做咗啲記錄嘅。咁 so far 我哋去睇咧，我哋去睇 call 先啦。咁 call 就揸貨啦，put 就沽啦。我哋碌翻上嚟睇。咁嗱，我哋可以咧碌到最頂先，同大家講。咁咧，我呢度咧其實就係唔係再睇年尾啦。嗱，之前同大家講我預測年尾個金價去到邊度啊嘛。但係而家我係要睇 so far 8月1號做 closing 嘅時候，嗱，佢而家截到去7月18號㗎。咁我呢度純粹係睇埋呢半個月上面係點樣去行啦。咁佢8月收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多少少嘅 call 咧，其實係有加到嘅。put 咧係少咗，即係反而點解我一開始同大家講就係個市場上面唔係好想去跌穿4000咧？我有呢個概念少少，但係我 so far 我覺得某程度大概可能會擺咗喺3890度先，跟住就可能會打一彈一轉。咁呢個就大家想留意啦，因為原先第一我哋睇嘅位置都已經係3800，咁我有 mark 到少少咧，就係近期啊呢半個月嚟計啊，我睇到3700至3800咧係少咗 call 嘅。呢度碌俾大家睇。嗱，見唔見到啊？呢一個範圍咧，3700要買去揸啦，去到甚至乎3800要去揸咧，係3800先得339呢個數字啫。你 so far 見到3700至到3795咧係冇噶，所以3800稍為會比較重心少少啦。咁好啦，我哋再落啦。我所講嘅3890位置咧，嗱啲人係 set 咗一個 call 咧。係3900，咁當然啦，我圖上面就畫到係3890啦。咁大家可能就呢個位置去睇翻，因為 so far 你見到佢上個禮拜截止咧，其實都有人再多咗係3900，變相3900係一個支撐嘅。咁但係大家要留意，你做長線交易、中長線交易嘅，我覺得你哋可以繼續放，唔緊要。咁但係如果你做短線交易嘅時候咧，你哋就要睇翻成交量上面嗰個變化啦。咁然後 so far 啱啱講話4000啦，4000個位咧其實係不斷多緊，啲人係唔想去跌穿4000嗰個位置，即係見到其實 so far 成件事係多緊出嚟，4025啦，即係呢啲我哋可以有緊有據4050啦。嗱，呢度4050咧咁多人做 call 咧，點解？就係4050呢個位置有爭議性咯。其實但係我哋睇埋 put 咯，我哋可以去理解下究竟我呢兩個月裏面4050大家係點樣睇住先？呢度嗱，見唔見到啊？有3700裏面有人要做 put 㗎，有2000幾個啊，有增加添㗎，小心下呢啲位置。即係同大家睇到嘅，大家就要去思考下咯。即係唔好我一句講話3800，你就3800入咁樣。3750係少咗嘅，3750係少咗嘅，即係變可能3750個撐嗰個位係有爭議㗎啦。嗱，3800。
啱啱咧3800做 call 咧係有339人，但係3800做 put 咧而家多咗98個人，佢多呢98個人已經係原先掛3800做揸盤嗰班人嘅1/3咁滯嘅。咁變相你呢個位置你1927咧3800就未必穩陣，但係可能大家就會冧心落到3750，3750已經少咗噶嘛，你見呢個係少咗噶嘛。咁可能到時我哋重點觀察，但係今個禮拜我覺得未必去到喎。我今個禮拜我傾向第3890先嘅。你見到啦，三星雖然佢原先多人掛 put 啊，咁但係 so far 係少緊嘅，咁所以即係始終個禮拜不斷收窄緊啦。你而家得翻可能10日啫嘛，你10日裏面其實你話係咪好多日工作日去黃金開市又唔係咧？變相去收窄緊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摸到大概咩位置要價位喺邊度。所以大致上係咁樣咯，喺黃金上面，大家可以去呢度 cap 翻張圖啊。係啊，呢度 cap 翻張圖喎。咁當然啦，佢話真係咪反彈可唔可以去到咧？同樣同上個禮拜一樣講法嘅，都係去翻4200嘅。咁成件事我自己睇就係、佢成個核心概念啦，個支撐上面咧，基本上就越試越弱嘅啫。即係睇下你買盤嗰班人嘅子彈有幾高。即係當日下手唔到咧，3890就勢在必行嘅。咁所以我傾向會偏反少少。但係你話呢個禮拜頭禮拜一二有機會反彈嘅。咁但係彈優先我會睇咗50先咯，我會優先睇50先。咁如果你唔係，sorry 4050至4060我應該咁講，優先睇到4060呢個位置先。因為如果佢呢個位置佢真係彈翻上嚟，佢收復到係4080樓上啦，我有機會就係4080樓上開始我做翻揸貨睇翻4200，咁我會係用呢一個嘅觸發點去睇咯。咁當然啦，係睇收市價啦。咁但係我傾向就睇主體嘅睇呢度，即係中線、長線都好，我都係睇佢落去先㗎啦。所以如果大家有沽貨喺手上面，即係唔係話 exactly 太影響到你嘅倉位壓力嘅時候，我覺得可以嘗試擺下都冇問題。如果即係有時你做錯方向，咁好啊，咁BTC 上面啦，最近啦，嗱 BTC 18號咧，其實就上翻嚟64,000左右啦，徘徊緊啦。咁基本上咧，其實係一個禮拜前差唔多嘅啫。咁比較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典型嘅高位橫行啫。咁嗱，某程度大家你可以去記住一樣嘢，一日未突破65,570至67,265咧，基本上都係區間阻力。佢有權係橫行又再落翻去啊，因為早兩個禮拜嘅時候，我同大家講，我傾向係睇49000會比較合理接貨區。咁當然49000都有機會再諗多少少啦。咁但係佢而家適當嘅反彈，佢未突破到呢個結構阻力嘅時候咧，咁就要小心。呢個結構阻力未突破到，就冇破壞下行嗰個形態。咁佢只不過係做一個頂位嘅下行通道阻力，然後落翻嚟咁解啫。咁我建議啦，你睇下咯，即係如果去到一啲支撐區上面，如果例如61,000、62,000，我睇下先 BTC。黃金上面大致上係咁啊，咁大家有興趣都可能你哋 cap 翻張圖去做翻個 record 咯。咁講 BTC 先啦。嗱，BTC 而家64,000啊嘛，我自己個人覺得，你睇下佢會唔會，即係你真係想揸嘅，你睇下佢會唔會靠近翻前底啲61,000，你見到呢啲咁嘅十字位，即係曾經佢有去過噶嘛，62,270啦，跟住61,209呢啲位置，你可以嘗試呢啲位做個短嘅反彈市咯，但係 so far 我自己覺得就。佢係傾向一落，都係你其實你睇得出嘅，我收細少少，你日線你睇得出反彈啫嘛。呢度第二輪再反彈啫嘛，第三輪我俾你反到上72000咯。你可以優先，你可以真係要睇嘅，你可以睇到72000，你基本上可以做翻空噶。呢一做空咧，應該再落咧，我哋去睇下價格範圍啊。呢度拉落嚟。
嗱，佢呢度係少咗嘅，咁我哋再測咯，我哋攞最近嗰個嚟測。咁啊呢個位置，嗱，咁如果呢個位置再落咧，嗱，我哋先嗱，如果佢呢個波幅少咗，我唔攞第一轉嘅波幅嚟計啦，我攞第二轉，佢攞第二轉嘅波幅落嚟，去呢度去回測上嚟，可能大概72,300嘅時候咧，佢再落咧，你已經見到係45,000啦，已經係穿咗我49,000個合理區線。咁當然49,000係我攞日線圖去測嘅位置啦。咁但係如果根據波幅嚟睇啊，如果根據波幅嚟睇，如果佢係 exactly 吸住第二浪呢一個嘅跌浪，呢度一浪跌完回測，二浪跌完回測，好啦，而家第三浪佢呢度會唔會 exactly 做一轉先咧？唔排除㗎。如果你呢度做一轉，接近我嘅入貨區咯，即係接近我嘅接貨合理區咯。咁你合理區嘅時候，佢再回測，但係佢而家傾向有小短回測嘅話咧，又稍為重要咗，但係72,535嘅位置。咁你呢啲位置都可以，我傾向可以偏淡少少，因為你要諗一樣嘢，佢依下咁樣去回測完，你要知哦，佢呢個波 o 本來你論圖表睇到啦，咁但係第二樣嘢，佢原先喺市場上面嘅價值有冇先？佢可唔可以有價值上翻8萬先？so far 你而家齋睇，我未見到。咁而佢有冇一啲政策幫助令到提升到佢咧？我亦都未見到。咁所以我會傾向佢有阻力，我會做翻低。我睇係咁樣睇嘅。咁你 BD 可以咁樣去行。咁而另一樣嘢啦，就係大家可能呢排即係都有關注下白銀啦。咁之前同大家講，白銀比黃金就基本上係一個相輔相成嘅一樣嘢。咁黃金有一升，白銀就會升得更加勁咁解啫。嗱呢度啦，基本上嗱，佢由上年開始啦，基本上白銀同時都係受到避險同埋工業需求影響啦，變相佢經常性佢個 beta 會比較高，咁從而個升跌會放大。咁但係咧嗱，有個出奇位嘅就係，我覺得白銀而家就算跌都好，未必跌得太勁，但係反而升，佢可以升得勁過黃金。咁點解咁講？因為其實蘇巴白銀咧回測咗好多啦。你而家見佢56啊嘛，一半有突㗎啦。咁啊，所以嗱，你嚟翻日線圖啦。之前我哋同大家畫嘅嘢啫嘛，你 sell 完去呢度就喺度 k i t 卡啦，喺度行啦。咁 so far，如果你話要當佢加息啊，我當埋佢加息啊，預測佢加息啊，優先你話最靚嘅底位，如果係暴跌咧，嗱我優先睇呢個先啦，話45先啦。但係如果佢暴跌，我攞翻真係要咁矮啦，28點得嘅。咁大家去留意咯。嗱，so far 我覺得喺議息之前咧，即係講加減息之前嗰個預測咧，我傾向就係你純粹呢個禮拜啊，呢個禮拜我建議你可以去，只要傾向都暫時做住沽先嘅，我建議佢一日未去到53蚊，唔好做揸住。咁但係如果你去到53，你見到佢 MA 線上面咧有翻一個收復或者平移嘅時候咧，我建議你可以由53去做翻63，做呢個10蚊呢一個 range。我覺得嗰個結構係可以咁樣行住先。但係 so far 你見到整體佢同黃金嘅 MACD 一樣啊，其實都係向下。咁但係佢冇一個死亡交叉線首先。咁但係佢如果你話優先再落，我睇就成幅圖 cover 出嚟咧，個大底部就係53咯。咁你53呢個位置理論上，因為你話要唔要穿佢咧，佢有權可以穿佢，但係佢要穿佢咧，我覺得嗰個要佢觸發點咧，就係喺月尾嗰啲數據 FOMC 嗰啲上面嘅數據嘅。咁但係一日未到咧，呢個禮拜我建議有53，你可以向上睇。咁又睇到63呢個 range 咁樣行，我覺得就 OK 啦。咁啊，原油上面啦，原油就搞笑少少嘅，就你問我圖表派咧難搞，咁但係so far 如果佢冇一日同你講停戰的話，你睇住佢暫時短線上面咧係有個收復，佢有權係
可以炸翻上嚟94，即係我而家呢幅圖嘅橫線上面咧，佢嗱你見到佢呢個位置咧，佢做緊誒一個兜形啫。咁你成件事佢而家上翻嚟咧，你變相咧佢呢個底測試晒㗎啦，即係呢個跳升上嚟呢個底咧已經測試晒，即係你回測晒，所以唔係測試晒，係回測晒。咁佢上翻嚟，佢如果優先呢個位置就可以睇到85.86先，睇下佢呢個禮拜會唔會持續升，加劇升溫。因為其實so far 禮拜六日咧，佢都誇張嘅，即係佢禮拜六都嗰個打得都有少許激烈啦。我自己個人話睇，即係睇到啲新聞。咁然後如果佢係 keep 住升上去咧，優先睇86，然後再睇89，睇咗呢個 MACD 嘅變化先。你話係咪去到94咧？形態上面佢應該要，但係原油好得意嘅就係你千祈唔好齋用圖表睇啦。即係呢段時間咧，基本上就係、誒、簡單直接講就係、阿 Trump 講一句嘢，原油就會點樣行，就係、咁樣咯。所以你要知道佢一有呢個停戰協議再產生嘅時候，佢可以崩磚翻落嚟。咁你基本上聽到呢個咧，你咪沽原油咯。即係所以圖表上面，我覺得唔係話太多嘢要講，但係喺一日而家佢 keep 住打而又冇停止協議上面咧，就純粹跟翻 MACD 同埋原先啲大佬細佬嘅資產阻力去行就 OK 啦。所以就優先86之後94，咁稍為佢有啲咩同你講要加劇要毀滅佢咁滯啦，你就直爆104咯。咁但係我覺得應該 so far 以一個商家嘅角度啦，佢又唔會話去毀滅佢嘅，因為佢其實都係要喺呢個市場上面賺錢嘅。咁佢有權又話停止協議，佢碌翻落嚟。咁佢碌翻落嚟咧，我會睇到優先67、68呢個位置先嘅都係。咁睇下轉唔轉落去，穿嘅話先68至55呢兩格嘅 range 去睇。但係如果收翻唔係嘅話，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向上睇住先啦。因為始終佢都打得嚴重。咁嗱，大家呢度可以啱啱講嘅94啦，呢度大家可以循例 cap 翻張圖咯。咁你對於原油你真係想炒想玩嘅，你都可以自己有翻個框架喺度玩。嗱，咁啊，蘇花呢度成業嘅總結啦。咁嗱，最後尾就想同大家一兩句去收一收今個禮拜成件事嘅主線啦。嗱，今個禮拜其實最值得留意，基本上就已經唔係話某一日嘅單一數據啦，而係要睇原油、美金同埋佢成個嘅風險程序上面之間嗰個連鎖反應啦喺我眼中。即係如果佢個油咧 keep 住係由80向90，甚至乎啱啱講話，誇張少少去100發展，去到104嘅推進嘅話咧，市場上面對通脹同埋加息嘅憂慮咧係絕對會再升級。咁變相黃金、BTC 呢啲資產咧係未必一定同步升先。咁甚至乎係可能會出現一樣嘢，就係油價不斷飆，金價不斷跌。咁但係金價跌嗰個位置咧，我傾向先成個月咁講啦，即係呢兩個禮拜啦。嗱、呢個禮拜咧我會睇3890，但係你話成個禮拜睇咧，有機會係3800。我只係睇3800，咁呢個位置大家就小心啦。咁而因為 so far 其實你話呢個禮拜同埋呢一個月睇咧，其實都係可能多2-3日時間嘅，即係工作天上面，所以呢個我要小心。咁但係嗱，調翻轉，如果佢地緣局勢上面突然間同你講，喂，停戰嘅時候，啱啱所講啦，就係佢講一句乜嘢，佢就會點樣行啦嘛，油價。咁變相油價佢喺高位回吐翻落嚟嘅時候咧，市場就會重新定價一樣嘢。定價啲咩？啱啱一直講嘅一個一環扣一環嘅嘢，就係通脹呢個問題。咁市場就會重新定價減息預期。咁你同時一啲風險之間就會變相有一個比較好靚仔嘅反彈咯。咁所以傾向建議大家，雖然圖表上面大家而家有一個大嘅框架個方向，但係都要重點留意住阿 Trump 講啲咩，同埋戰爭上面係啲咩，因為佢真係一環扣一環咁樣去行住。成件事我覺得啦，你唔好話要估死個方向，即係你唔係話淨係做淡就唔做渣，你有時都可以做反彈。即係做啱啱做一個 scenario 咁樣同大家講有一個反彈嘅 plan 啦，即係你都可以兩邊走嘅。咁你 so far 唔需要話去太過傾向要估中方向咯，即係你反而你係有系統，你知道我咩位置你應該可以做 long 做 call，跟即係做 long call 做 put 咁樣，咁你成件事。你嘅風險會嚴滯啲，
係啦，咁係啦，咁大致上今日就係咁樣咯。咁 so far 四個 product 上面我嘅睇法係咁樣，咁大家可以作個參考咯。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嘅，咁再喺群組上面再同我講啦。咁so far 今日嘅每週分析係咁啦。咁大家睇完之後就希望自己去 set 翻個交易嘅 plan 啦，跟住又睇下咩位置入場好，咩位置去做翻個風險管理都好。咁然後成件事你有系統咁樣去行咧，成長遠嚟講對你哋都好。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咁今日係咁多，thank you，拜拜。